我個篋啊！嚇，好靚喎！要先4個座先。而家準備出發去會合我個 friend，我哋約咗喺呢個青衣站等。我而家係着緊對毛毛鞋，喺香港超級無敵熱。我 friend 唔知道有未？應該100% 未到。4分鐘有車，我哋睇下呢個人。而家同佢講先，4分鐘有車，睇下佢到唔到一次。Hello， 我嘅女伴。Hello， 我哋對鞋 check 一模一樣。開心。實在太熱啦！我哋一上機就除晒頭先出邊件衫。係遮翻個商標啊，麻煩要收錢嘅。我哋而家就期待呢個食飛機餐嘅時間。你啫，我係超級期待食飛機餐。Drink，thank you。勁多西芹咯，我唔食西芹嘅。嗰個呢個應該係唔知咩蛋糕，自己好食。有包包，仲有呢個好大陣西芹味嘅，想嘔啦！夾走晒西芹，好有心機，食花花形狀㗎。我哋而家已經到咗雲大啦，因為我哋今次會住喺雲大，跟住我哋啱啱幾經辛苦，終於喺呢個 Naver App 度揾到我哋民宿要點樣行過去，因為 Google Map 係弱智嘅，唔好對唔住 Google， 唔係有心鬧你哋 ，Google Map 就係弱智嘅，所以我哋而家要行咗去民宿先，已經好凍咧，行 check， 有效消腫啊！呢啲天氣應該，塊面應該唔使咁腫可以。但係啱先搭個地鐵咧，已經係熱到由屎忽熱到上面咯。但係依家又凍，因為韓國嘅地鐵我唔知係咪有嗰啲叫咩啊地暖啊？係啊，係咪個喺度係啊個屎忽係溫溫係舒服嘅你大家睇下而家開啲氣出嚟，好似錄唔到啲煙。好似，好凍啊！可以扮烏沙基好難聽啊！走啦走啦！哇，好靚喎！突然間發現，哇，咁靚嗰度啲樹，樹船，好靚啊！我個篋啊！打針咗。我哋已經終於成功行到民宿，跟住而家我哋要將行李擺入去先，實在係太凍啦。好得意嘅耳仔，我多打翻隻耳仔，好痛啊真係。冇煙啊呢度，煙買嘅第一樣嘢得嘅。哦，因為我嗰個托住咗喺呢度。未飲，未開啊。係咁啱嘅啫，我係假咩油啦？加杯酒啊！Love shot 就佢哋韓國叫，你跳翻首 Love shot 先。我咁成面都係，你睇我個嘴。跳翻首 Love shot 先。點跳好油膩啊！我哋而家嚟到咗呢個金大門站，跟住我哋係去到 APM 啦。APM 大家知唔知係咩嚟嘅？就係觀塘嗰個。跟住我哋而家係 search 咗呢邊有一間係好出名嘅韓蒸，我哋要4點就得check in。係啊，所以我哋而家諗住，我哋真係太攰啦，我哋諗住可以瞓陣食個拉麵。係。好，俾大家睇下，就喺14號東大湖14號出口，跟住一出嚟嘅商場就已經係 B3喎，B3底下呢度係第一次嚟咯，好緊張。白天就13,000係咪記住俾錢？好彩你。啊，卡機。
我對鞋太高咯喎。好啦，呢係我哋嘅初體驗嚟喎，我係未做過呢啲嘢。誒，鞋擺入邊，我邊度擺得落啊？個袋咁大都擺得落嘅，點睇都擺唔落，勁細咗佢呢架，攞埋佢啊！咪除低個擺鞋㗎人哋，放鞋㗎，人哋放鞋㗎。係啊，好 fit size 啊！呢個係擺鞋嘅，每次錯晒位。我哋而家揾咗個位，準備小睡一陣。唔係好識用，哇！好核突，好核突啊！而家成日劈紙啊嘛，點算啊？我應該點啊？我應該我點咗啲湯去。我覺得我應該點嘢去。唔係啊，係啊，夠甜。就係有少少射毛巾嘅，好味。幾靚喎呢件衫！講嘢好似睇到呢件衫勁靚，暫時唔知價錢。佢呢度係話 DM Big Sale 上面係咪要 DM 佢？佢呢間鋪頭叫 DM，我呢間鋪頭叫 DM，我以為要 DM 佢。我呢件，我落去問下幾錢咯，一係。이거 얼마예요? 요거 19,000원이요. 19,000원. 예. I want this. Fine? Yes. We are. 係啊。哦，好靚哇！哦，佢冒住煙㗎，勁靚啊！影出嚟，我想講，試下好唔好食啊？我覺得好食啊，7蚊嚟講幾好食。呢度真係乜都有得賣，勁立立雜雜。大家真係將屋企所有嘢都搬晒出嚟賣嘅感覺。你可以將呢件賣3萬，佢賣到手，轉個頭我坐喺度賣。我哋而家喺美容院，我哋今日 book 咗做呢個補水，補咩？補水唔知咩係啦，跟住而家要先4個鐘先。哇！好核突啊！係咪洗咗水嚟㗎呢個？誒唔係咁用喎，唔好意思。咁倒咗隻手度。唔係因為我慣咗最近用卸妝油，好耐唔用卸妝水。呢個點睇你都要改啩。今次係嚟咗喺雲大嘅一間，都係上網睇人推薦叫呢種，唔知好唔好？慢慢做完我哋，你覺得有冇分別？我覺得心痛。我覺得啲皮膚好似光咗，比起頭先。係嘅，即係光咗啦。係嘅。但本身佢係有咩用？其實呢啲唔需要補水咯，就幫佢補水。但係佢係冇乜即時效果噶嘛。翻身化妝會貼咗，你翻去試下。我哋翻去化個妝試下。睇個錢。因為我肉眼我覺得好似比頭先係光咗。係。頭先個人好似暗沉啲。你因為背脊。係瞓咗半個鐘啫。我哋買咗好多嘢食，話要食到嘔啊！我知呢個哇，陽光係最天然嘅美貌喎！好啦，高雅。我好中意食呢個，因為腸仔同年糕都係我嘅最愛。好味啊！但係而家塊面係唔爽，好幸福啊！我哋已經到咗我哋嘅民宿啦，好好啊！我一入嚟，頭先發現佢居然連面膜都有俾咯，黐線！仲要係呢個勁可愛嘅一個迪士尼面膜，但係佢係俾一藍一粉紅，咁即係有啲情侶款嘅感覺咯。佢呢個唔通係今次 Brigga 佢係專封女仔嘅，即係限女性入住，所以係唔會有男人。所以如果同男朋友嚟就應該住唔到呢間，但係我都舒服，淨係望到性價比超高，佢仲要係都近
呢個弘大嘅市中心。我哋頭先行過嚟，應該可能7至8分鐘到。佢呢間嘢叫呢個 K Bias Girl，cap 個圖放喺呢度。佢仲有呢盞好靚嘅燈可以打卡。大家繼續開上間房先。佢就係係啦，好亂啊！一入到嚟，跟住然之後有張床啦，跟住呢個電視嘅擺位係有少少奇怪，你可以獨撚一個坐喺呢度睇。係啊，我哋可以請你示範一下一個獨撚睇電視。冇位。跟住呢度係廁所，廁所冇乜特別嘅。Pantry 位佢見到好 warm 喎，佢呢度 coffee 啊，你可以自己沖咖啡機，跟住熱水啦，跟住雜好多嘢佢都有，就係一種好舒服嘅感覺呢度。好攰啊！我頭先啦，喺拎嘢嘅時候，跟住我跌晒啲散紙落地啦，跟住即係啲你知有勁好嘅途人會幫你執翻起咯。跟住我執翻起我拎嘅時候啦，我唔知係咪俾佢洗咗腦佢，因為今日係咁有人同我哋講問我哋係咪 Japan，跟住同我哋講翻啲之蛙嘅，跟住我哋喺度同我講我哋魔力法都似日本人啲咁啦。跟住我頭先人哋一執起我同佢講呢個都，但我喺韓國，但我喺韓國，我仲要唔係日本人。哇！呢個光咁靚嘅，我哋而家出發，唔係，我哋而家嚟到咗明洞啊！喺屋企重新執翻晒啲樣，去屙埋個屎。我哋今日有幾樣嘢要做，都要買嗰啲藥妝啊，要搶錢啊！呢個好重要，睇你點做。跟住有一間我好中意嘅 Vintage， 係我買而家孭住個袋嘅。即係我想去嗰間 Vintage 喺呢個 Butter Shop 嘅對面啦。不過 Google search 佢話280米嘅，280米我諗行8至10分鐘掂得到啊！佢嗰間 Google 叫我要搭13分鐘車，你見唔見到？佢叫我要搭13分鐘車去呢間280米嘅280米嘅 shop 度咯。我最愛嘅嗰間 Vintage shop 咧，而家變咗超市啊！但係佢都做唔住啊！上年人流太差啦。好可惜啊！本身就係呢度後邊呢度就係我嘅最愛。我買佢，因為佢啲衫好靚啊，好貼個粒㗎。因為做唔嚟咯。好可惜啊！真係。而家行下 Butter Shop。撳一張之後會倒數。出咗嚟㗎啦。點拎啊？手指挑戰嚟㗎我哋張相係咁樣卡住咗喺入邊咯，挺辛苦你終於透過我把梳撩咗出嚟，有啲遺照。行到半路被呢個雞蛋糕吸引咗，所以決定要買一件嚟食。唔知好唔好食，所以又開始流緊口水。唔知點解食極都好肚餓呢個天氣。點解影佢咯？唔講以為我哋係嗰啲大胃王，平時喺香港食好少嘢嘅啫，其實。我唔敢諗我哋今日食幾多嘢。真係，正係頭先떡볶이再加6條呢個紫菜包飯，再加啲咩啊？熱狗，再加熱狗，再加縮篤。食唔到啊！好難咬啊！唔係我想象中嘅味喎，唔係話佢唔好食嘅，蠻好啦就。好似今日晏晝食個 toast 個味。係啊，大概1千。唔推薦，大概得如果10分入邊應該得6分左右啦。都幾高分啊！高分咩？呢個好似好好食嘅。我哋本身想食一個高峰人參雞湯，跟住行到去閂咗門啦，之後我哋揾咗另一間想食，跟住行到門口有一個咁樣交叉咗，之後我哋就見到有一間食韓國地道嘢嘅地方，行咗入嚟9點，而家都9點都未到啊，9點都未到已經冇人參雞蛋食，可能啲養生嘢咧俾你啲夜瞓覺嘅人食。人參雞湯麵，燙開佢個肚。
跟住有啲飯又可以加到湯度，繼續變人參雞湯食。食完飯而家嚟咗我哋今日最後一個行程，就我哋本身 plan 咗嚟呢個河江公園，但我哋而家 check 緊尾班車，因為而家已經係11點鐘，跟住佢頭先 check 話尾班分分鐘好似係11點半，如果係11點半咧，我哋而家即係入去行個圈就可以離開啦。啊，好煩！仲有坐的士好貴，坐的士好似10零分鐘坐咗幾百蚊，坐200幾蚊。凌晨時間會再貴啲啊！韓國的士。夜晚嘅漢江暫時係空無一人，俾我睇去個天度，俾大家睇個光景。可能咁樣，我哋咁樣你轉完啦，轉，跟住我轉，之後咁樣。我哋幾經辛苦，終於翻屋企附近啦。我哋頭先係因為貪心想去埋呢個漢江公園啦，跟住我哋其實唔係，其實我哋唔係真係咁講嘅，係啦，係因為個地鐵哥哥同我哋講話如果係啦，如果你要去嗰個去邊度，因為我哋問佢去宏大，跟住就話你要去嗰個線，跟住你話你巴黎咯喎，跟住我哋一聽到之後係佢講完巴之後我就開始跑啦，我就話係啦，跟住跑到錯晒氣啦。冇烤串都變有烤串，真係跟住點知我哋喺度等咗10分鐘都未有車咯。我哋買咗少少嘢食，哇！得翻10%電單貓鋪。我哋就諗住上開大餐，跟住仲買咗 yogurt，因為已經開始便秘。我已經開始便秘。我每一次嚟韓國都冇試屙咯，我想講。我呢個 vlog 係應該係完全冇任何形象噶咯。所以我哋不如完結咗個 day one 佢啦，直接喺度。我哋翻去就唔影俾大家睇我哋食咩啦。好，咁我哋day one完啦，day two，拜拜。